歡迎大家收睇今日由淺入深啊！我哋又見到你真人啊！係啦，嗱，你 before 之前都要開個 part 嘅，證明一下都係現場嘅節目嚟㗎。咁咗咧，一定係啦。都係嘅，但係都仲有啲係覺得我哋嘅 AI 技術太犀利嘛，根本冇所謂都可以 key 到佢人落去個 sofa 度咁樣。嗱，今日咧，即係咁樣都 key 咗落去。嗰個狀況啊！嗱，今日咧就想同阿博士講下咧，唔知阿博士會唔會遺忘咗啊呢樣嘢？因為你都好耐啲有遺忘咗，唔記得再 Patreon。係啦，先講 Patreon 先。我哋由淺入深咧，我哋上半 part 咧就會係開放啦。咁但係咧下半集咧就會喺 Patreon 嗰度咧就上線㗎啦。咁我哋嘅 Patreon 咧就係 patreon.com/c/from money to mind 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可以咧去 Patreon 嗰度啦，訂閱啦，咁啊加入做會員支持我哋嘅製作啊！有問你啊？係啊，就話點解咁短嘅？今次嗰集，然後咧有啲亦都有問啦，有觀眾亦都有問係咪仲有 Part 3啊，未出嚟啊咁樣，因為我哋平時 Part 1、Part 2啊嘛，突然間上一個 Part 2喺裏邊匿埋咗。我哋咧而家就將個 Part 2咧就剪咗做一個好精華一個簡短嘅，咁亦都有觀眾就話：喂，點解呢個好似漏咗後面嗰部分嘅，中間嗰啲未齊嘅，係咪好長嘅？係啦，所以大家記得去 Patreon 嗰度睇下啦。係咁，今日咧就嚟一個職場嘅 small talk 啦，我哋講下，就唔知阿博士咧會唔會遺忘咗嗰陣喺職場嘅感覺啦？係啊，即係我哋咧喺讀書，我哋喺我唔會遺忘咧，睇下你想講乜嘢啦。10幾年嚟嘅讀書生涯入邊啦，即係我哋學習好多唔同嘅知識啊，學點樣去讀書，點樣去考試，點樣去一啲思考啊等等啦，或者係解題。但係咧，好似就從來都冇人教我哋究竟點樣喺職場嗰度同人相處，或者係點樣喺呢個職場即係明白成個嘅遊戲規則啊。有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就算係好有能力或者係其他都好，但係入到職場咧，可能係另一回事。因為喺個小圈子入邊或者等等嘅群體生活，可能已經係會有唔同啦。可能能力好嘅亦都會被妒忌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可能你係被妒忌嗰啲啦。係咪越低職位或者越不受威脅嘅咧，就越安全咧？越不起眼？其實唔係嘅，都你低有低嘅妒忌，高有高嘅妒忌嘅，即係你同一個 level 都會大家競爭緊噶嘛，想爭升職啊，都會妒忌噶嘛。啊，上面可能會忌才，下面又可能覺得上面嗰啲廢嘢啊，即係咁嗰個就唔係妒忌啊嘛，純粹睇唔過眼啫，覺得上面廢就係。都總有咯，睇公司文化咯。咁講上司壞話呢個係必定噶啦，係咪先？呢件事都係。咁又唔係個上司一定俾人講壞話嘅，即係我做咁多嘢都有啲上司真係從來都冇乜人講佢壞話嘅，係有嘅。咁一道咯。如果你話出邊嗰啲咁，你個競爭大嘅係會不擇手段嘅，即係好多衰嘢嘅。你有冇做過細公司啊？定係你全部都係大機構？因為嗱，大機構大家都知都係大度，細嘅都細公司，而家做緊咯。自己公司唔叫細公司。你自己公司，你係冇呢個真係勁細間公司。你唔會有呢個職場嘅問題，因為你係老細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只有同事同同事。唔係，我都係顧你兼埋經理。有冇經歷過係？你明知嗰個人係好唔中意你，好討厭你，但係你哋又要合作，或者係即係會有你好唔中意嘅人，但係你又要同佢合作咧？嗱，唔好講話係我。都唔係，即係都有，唔會咁樣咁浮面嘅啲嘢。乜我哋做嗰啲好啲，我哋做研究啲嘢都相對即係獨立或者個人化嘅，唔使咁多 teamwork。咁但係一 team 人嘅時候咧，就梗係有問題噶啦。一開會啊成咁啊，即係除非你好平庸啦。如果你稍為破格，你一係好叻嘅，一係好渣嘅嘢，都係排斥噶啦。即係永遠啲咁嘅群體。太渣又話佢蠢啦，嫌佢係咪啊？係啊，憎人富貴厭人貧。總之你 outlier 就俾人咩噶啦。咁冇辦法咯，你明白個人性係咁。但係好多時就睇你自己點處理多啲啦，你嘅心態好緊要嘅。即係辦公室政治就度度都有，你捲入嘅，你去玩嘅，玩到走火入魔就得。
你如果唔捲又唔鬼理佢嘅，其實有時就冇乜嘢嘅。即係同你玩辦公室政治嗰啲人，如果知你係唔玩嘅，咁其實佢都冇你辦法嘅。咁其實咪佢玩佢嘅咯。咁你話如果再上面啲嘅，咁其實有時都有眼睇噶嘛。邊啲係喺度做嘢，邊啲喺度玩嘢嘅，其實睇到知嘅。不過如果嗰個格局啦，嗰間公司嘅文化係要咁樣係玩嘢先玩到上去嘅話，其實你自己都唔會想留喺嗰度啦，你都唔會留得耐。到咁上下就會 streamline 會走嘅。即係講真，如果你嗰間公司係玩嘢嘅，咁其實首先就未必會請你都唔會入到去。呢個世界物以類聚噶嘛。即係如果一間係善於玩人事嘅公司，其實佢請嗰啲人翻嚟都係傾向請啲咁嘅人。如果本身唔係嘅，佢可能因為真係做嘢，咁佢又揾翻啲做嘢嘅人，所以我就可能比較少經歷到呢啲咁嘅問題。但係嗱，雖然係唔想嗱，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唔想係有一啲辦公室政治或者捲入呢啲，但係咧有時係你係。即係就算你唔想捲入，你都會被捲入啊！即係明明你都唔參與啦，但係你係會被人討論、被人妒忌，因為多數越有能力或者係越覺得你係受威脅嘅，就越會做呢啲嘢去對你噶嘛。其實你都冇咩好做翻自己嘢咯。你特登走去勾心鬥角喺度搞好多嘢，咁可以嘅。但係我覺得你其實呢啲都係啲旁門左道嘅啲技術動作，即係如果你下耍功夫玩花招咧，就用埋啲咁嘅旁門左道嘅，end up 都唔係一個真功夫，唔係真功夫，其實你唔會做到好即係好有成就嘅。可能俾你升一兩格咁一路掹到上某啲位係 OK 嘅，但係結果可能你上得山多終遇虎，你其實。一山還有一山高啊，係嘛？你玩人玩你啫嘛，終有嘢你俾人玩翻轉頭就玩完噶啦。所以你其實你 keep 住自己個實力咧就好啲咯。我就傾向行啲正路啲嘅方法咯。啲做嘢就做嘢即係對事人唔係對人。如果你下埋去就玩對人嘅，其實就我就唔中意咯。我自己會唔會係會唔會係越高職位嘅反而就會越多呢一類別？即係你又可能要撳住下面唔俾佢上位啦。即係越高職位嗰啲，佢要面對嘅嘢就更加多。個競爭係越白熱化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就通常個機構越大咧，就越多問題嘅。呢啲咪山頭主義咧，喺政府喺大學係最多嘅。政府係最多，大學都好多。政府係最多噶啦，冬天噶呢個，大學都多噶啲山頭主義。大學因為佢始終會有一啲嘢係你自己控制唔到咯。你反而譬如如果係一啲好純競爭性嘅美資嘅 hierarchy 比較短嗰啲咧，咁你咪睇成績啫嘛，大家睇數啫嘛，做到咪升，做唔到咪跌咯，或者根本都冇乜升唔升職跌唔跌㗎。你個人工又同你條數掛鈎，咁你揾到數咪有數有數，有錢冇錢冇數冇錢咯。咁你呢啲其實又冇咩唔辦公室政治喎咁啫。係嘛？即係大家都可能會洗還手，等於好似地產代理嘅。你話呢個咪另一件事啊！但係你話喺裏邊，即係唔係做你如果洗還手都係搶單雕翻嚟啊，搶數翻嚟啊！咁但係如果你話喺間公司裏邊人事鬥爭，其實係好嘥神、好嘥時間一件事嚟㗎嘛，係好內耗嘅。咁呢啲嘢喺一啲即係。唔係好睇到表現嘅地方，譬如政府嘅大學呢啲 NGO 睇唔到表現，即係好難以俾佢噶嘛。你譬如而家或者政府嗰個員工，佢又做到嘢做唔到嘢，咁譬如佢嗰間差佬咁講，你捉差頭多嗰啲叫最叻。咁抄最多嘅。咁你冇差點捉啊？係嘛？抄牌抄得多到咧。咁你差佬都唔係個抄牌噶嘛？有啲可能係即係專係罪案科嗰啲咁你冇差捉咩啫？交啲差嚟捉啊！即係你冇火咁點救咩火？冇火即係消防咁，即係你好難去評核嗰個表現嘅。咁呢啲咪會多少少啲嘢咯。咁我都知咧，譬如咧，你知啦，可能係重案即係禁毒嗰啲同有啲係海關嘅裏邊即係我知道咧，係佢哋兩邊會爭同一個 case 或者係啊，因為你嗰個機構大，嗰啲嘢有時會比較亂。唔分得唔係咁清，咁就多呢啲問題咯。但係你一去到細嘅，
譬如一間公司3-5條友，咁唔係你係我噶啦，唔係我係你噶啦，你唔做間公司就唔 work 噶啦啲嘢時候，咁你就唔會計較咁多啲嘢，反而嗰個氣氛會好啲。所以如果你話論和諧度咧，其實細公司係會好啲添嘅，越細越好嘅。但係細嘅就生意壓力啦，又係，因為你同大嘅砌嘅嗰度爭咗啲噶嘛。我自己咧就做細公司、中企或者係小型嘅會多啲，係啦。細嘅好做咯，即係個發揮空間大好多咯。你真係想做嘅嘢做得出嚟咯。Depends 啦，都唔係樣樣可以俾你。咁但係你受制於資源咯，受制於你嗰個公司規模啦，即係有好多嘢，即係客觀環境唔到你。你想做大佢，咁但係你冇錢啊嘛，冇人夠人手或者冇器材咁樣，咁你咪做唔到咯。大公司而家咩都齊啦，但係又唔係你話點就點噶嘛。你想攞資源唔批喎，玩嘢喎，唔過你喎，你又想攞人冇喎，咁即係咁其實係做唔到嘅，係咪先？有冇試過係真係有一啲係隱性嘅排斥？我咧嗱之前咧，譬如你啱啱講呢一個有冇資源嗰啲咧，我係試過做。如果係老闆係即係內地人，佢咧就中意所有高層全部都係自己班底嚟。咁啊，度度都係嘅啦，咁啊，度度都係嘅。唔係啊，你大公司唔係噶嘛，你大公司。表面上唔係，實際上都係嘅。咁你揾拍檔，你都唔會揾個鬼佬坐你隔離啊嘛，你都唔會揾個大陸仔坐你隔離同你做節目啫。即係呢啲梗係會噶啦，你俾我請人，我都係請翻我啱口味嗰啲噶啦，係嘛？即係我有時請你唔請你，我唔使同你解釋噶嘛，唔啱就唔啱噶啦。咁呢啲物以類聚，我覺得冇問題嘅，全世界都係咁嘅。但係你如果咁樣，你咪知道你入去其實就算你做幾多嘢都好，你根本唔會有上位或者即係有個 career path。但係如果你埋得嗰間公司要請得你翻去，其實你都應該係某程度上同嗰間公司係同一夥同一類嘢噶嘛。咁至於你上唔上到，你中間有啲咩人事啊成啊，咁呢個就後話咯。即係個 setting 上應該唔會太過衝撞，太過衝撞你就首先你唔會揾公司啊，人請你請人啫嘛，嗰間公司明係唔啱你嘅，你都唔會入報噶啦，係嘛？嗱，你都做過 head 啦 ，team head 啦，你會中意講人情味定係全部嘢都係我要講數據、講分析、講乜？嗱，細公司我就都係比較睇表現嘅，即係睇嗰個做出嚟嗰啲結果嘅。如果係面對住佢，雖然係唔係話結果好 perfect， 但係佢好肯學，又好用心，即係講冇啊！都你其實個人係咁就咁嘅啦，你唔啱就轉頭兜佢又揾就係咁，即係一般嚟講都唔會咁做咯。你話揾個人嘅成本係好高，你話兜人其實亦都唔係咁容易。好多公司都有啲問題嘅，咁你換嗰個人，你換個人交接又有一段真空期，咁你真空期咪係你自己做翻啲嘢，一般都唔會嘅。通常條友如果唔多對路嘅，你都係忍嘅啫，咪大家將就下咯。咁冇人 perfect 噶嘛，唔 perfect 你咪有冇話最難頂好，即係工作能力上面學習嗰啲，當然冇 perfect， 有冇最難頂係乜嘢？嘅同事最難頂都有嘅，搞震咯，成日使埋啲橫手想整走你嗰啲，即係有呢啲人嘅。就係真係職場呢一啲。冇咁梗有噶啦，你即係除非你一路保持低調啦。咁但係你知我做下嗰啲好難低調，即係我本身嘅工作性質就係高調啦。我都好低調地高調噶啦。係。我高調得係好低調噶啦。以前你都隱姓埋名噶嘛？以前唔係隱姓埋名咯，咪嗱，譬如你代表出去講嘢，咁你點都要落名，點都要成啊。你以前寫嘢隱姓埋名啊？唔係咁嗰啲另一樣嘢，嗰啲秘佬嘅，即係你唔好計秘佬嗰啲啦，即係你話即係打正旗號嗰啲，咁我其實如果你有睇過我從來都唔會特登話搞個記招啊，叫晒啲記者嚟，我從來都唔搞啲嘢。我唔興，我唔係太中意做啲嘢。我即係做節目不嬲，係一個起兩句字，你識我唔耐都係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又唔係好中意搞到好高調嘅咁。係啊，問你嘅冇喎，唔係啊。完啦，成件事。係啊，咪寫版都係噶嘛。你知我都就係有啲睇我耐嗰啲都知，其實都唔係好中意寫廢話，慳一隻字一隻字。咁喺職場生存最重要係乜嘢咧？即係能力等等，但係你有時平庸咯。當你平庸就冇人搞你嘅。咁但係
或者其他間公司要嘅都係啲平庸嘅人啫嘛。如果你好叻，你係老闆啦；如果你好廢，就炒鬼咗啦，早。即係一間公司就係需要一堆平庸嘅人，你夠平庸嘅話，就都通常就襟撈嘅。嗯，硬係你如果特別破格出位，你特別叻嘅、特別渣嘅，都係難搞噶啦，都係快走嗰隻噶啦。咁你即係變咗主張又叫人唔好搏表現，即係有啲好努力想有表現俾人睇，即係又唔可以搏表現。咁其實就變到好似成間公司就大家一齊唔。其實個表現就唔使刻意搏出嚟，我覺得你做嘢好唔好，即係慢慢都有人睇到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使特登話俾人聽，你啲嘢好掂嘅。即係譬如我而家做節目啊，我哋開 Patreon 我都唔係特登 sell 噶嘛，咁而家就話俾你聽。而家我特登 sell。話俾你，唔係咁唔算 sell 啊，因為而家有個網址俾你 join 咪入去，唔 join 咪算咯，即係冇監你噶，係咪先？又唔係賣人廣告，不停喺度吹呢個雷咁樣，即係你如果你覺得值得嘅，咁你咪做咯，可以即係做嘢一樣嘅啫嘛。你做好佢，慢慢有人睇到嘅，咁但係要時間啦，即係唔係一做好即係有人睇到，咁你做好段相當嘅時間都冇人睇到，咁你俾啲耐性啦，等下咯，冇辦法嘅，即係有時係自然香，我信呢樣嘢嘅。始終其實你係做好嗰樣嘢有質素，你擺多啲精神時間做好嗰樣嘢，好過你嘥晒精神時間咧，勾心鬥角啊，點樣整死呢個整死嗰個，然後你自己踩住人哋上，即係呢個世界總有啲咁嘅人。話唔定上到去最頂咧，都要靠啲咁嘅時間技能。即係都要嗰個老細，哇好巴日，我就想升你做我左右手，即係你係要有少少呢啲關係，先至可以再上得更高噶嘛。又未必嘅，有時如果你唔係上到最頂嗰個咧，最頂嗰個未必想揀啲咁嘅人嘅。最頂嗰個通常可能想揀個快女，想揀個都係聽話嘅，做佢第二把交椅。或者想往第二把交椅嗰啲咧，都係唔係最叻嗰啲嚟嘅，你有冇發現？嗯。有時啲 director 想揀個 CEO，唔係想揀個好正嘅。如果 CEO 想揀個副手嘅，可能佢睄下嘅。你見我哋嘅政府都係啦，第二把交椅嗰個睄下噶嘛。嗯。唔係啊，而家嗰個都係㗎，唔係咩？係一路都係啊，一路都係睄下啊嘛。即係你太醒太精，你如果喺第二位、第三位，你行住頭嗰個即係頂，我唔會戇居噶嘛。所以都係有啲職場嘅小心機嘅，即係你係大，你就係唔想下面嗰個亦都太過出色，就係想要啲係比較係奇才咯，咁高個主係好多嘅，一樣都係好多嘅。所以你想上去第二咧，咁你太叻太掂嗰啲未必得嘅。係，即係你上到去，如果你想上去，你又要扮自己係平庸。係啊，即係而家通常上到慢慢上到最第一嗰個咧，都係扮豬食老虎嘅。啊，扮晒冇嘢咁去到第二個位就突然間啊嗰啲狼性啊出咗嚟啦咁樣，但係亦都唔係個位係俾你由腳趾尾一路上去頭頂嘅，好多時個頭頂空降過嚟噶嘛。係啊。咁咪咯。所以其實係冇用。啊！你千算萬算咁突然間空降嗰個嚟，而家政府都有啲嘢啦，以前政府就排隊上噶嘛，而家都唔係啦。你千算萬算算完之後，算咩先算？而家又去揾咗個立法會議員又空降咗落去啊，抌咗佢俾。係啊！你一成個制度洗牌嘅時候，你就算而家好多中環嗰啲咁樣突然間空降成隊人嚟，你都唔識噶啦，係嘛？成嚿嘢喺你上面添嘛。嗱，你係 head 都冇用啊！突然間多一嚿嘢喺上面，咁你吹唔漲喎。係你係咩？而家嗰啲叫咩啊？manager 去整多個 senior manager 俾你。什麼 senior manager？直頭整個 department，整多嚿嘢喺上面添啊！嗰陣咧有試過。整多嚿嘢打橫喺你隔離，即係大陸好興嘅啲共產黨佢哋另起爐灶啊嘛。啊！你都係 head 啊，你都係頂啊，但係你係隔離整多嚿嘢，嗰嚿先係堅，嗰嚿先係堅嘅，你係流嘅，慢慢即係咁個權利慢慢換過去，大把呢啲嘢啦。你有冇試過係空降落去，然後亦都感受到即係同事們好有敵意咧？因為咧試過咧就係入去嗰間公司咧空降嘅話啦，你會 feel 到佢本身可能係想升嗰個位嘅，咁嗰位同事就會對你有敵意。少啲咯，即係你講咧有得升嗰啲，通常都係真係有競爭嘅，即係都睇表現嘅。咁我 so far 做嗰啲可能都係偏廢嘅多啦，即係政府啊、中資，即係其實嗰個升遷都唔係好講表現嘅，
冇 KPI 啊？有，表面上都有，但係實際上升邊個其實就都係佢中意嘅啫。啊，都係唔知點解會升到嗰個嘅，即係周不時都有啲嘢嘅。咁所以就即係當你喺個咁嘅 context 之下，你都知道其實你特登搞咁多花臣都未必有用嘅。結果你條褲係咩顏色嘅就注定咗你嘅命運係升唔升到啦。你坐邊隊人，你邊個 job function 就注定你升唔升到。其實呢個已經係寫咗你嗰張命運表嗰度啦嘛。你自己做乜嘢都關係不大啦。